講埋關於殘疾啦，呢度咧我又唔係第一次講，你已經講咗好多次咧，因為啲殘疾人士係好慘嘅，因為佢哋咧除咗同普通嘅正常一個人咧係好多不便啦，行路啊甚至乎咧佢哋所做嘅嘢咧都係同普通一個正常嘅人咧好大嘅分別。但係個關鍵咧，當佢老嘅時候咧已經冇得做嘢，就算有得做嘢咧都冇得做嘢啦，冇得做嘢之中咧仲加係殘疾。咁呢樣嘢咧，其實係兩個概念嚟嘅。點解一個殘疾人士唔可以收養老金嘅咧？咁呢個我講過好多次，但係我仍然至今咧得唔到一個有邏輯嘅解釋，令到即係講服到我哋即係一個殘疾人士，殘疾就係殘疾啊嘛，一出世或者佢有啲毛病係撞車或者點樣嘅好，但係咧點解年紀大去到65歲咧養老金啊佢冇嘅喎，佢唔受惠嘅喎，即係呢樣嘢司長我希望咧可以帶翻去研究下咧。